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頻道嚇，我係今期主持人咧昌少啊。我哋咧依家嚟到咧十里岩灘一期水藍天呢一個小區啊嚇。咁咧我哋咧一期水藍天嚟講咧係大概14年左右交樓嘅。咁啊到依家都有成11、12年個樓齡噶啦嚇。樓齡咧係比較舊啲，但係咧勝在佢嘅入住率係高。地理位置、生活配套、搭車各方面係非常之方便㗎嚇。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好多樓宇下邊咧都係擺咗呢一啲咁樣嘅垃圾桶分類。佢咧唔會好似我哋香港咁，每一層單位都有個垃圾房。基本上我哋每次咧嚇要掟垃圾咧，都會攞翻啲垃圾落嚟咁掟去喺呢一邊嘅。咁有個好處就係唔使話搞到成個樓層都係有啲臭汪汪嘅味道。每日咧都會定期倒垃圾嘅嚇，嗰啲清潔阿姨。咁好啦，我哋咧接落嚟要講嘅單位係一個咧西南坐向嚇，二視望海景睇別墅嘅一個咧單間，價錢咧僅需要158000，而且係一個大露台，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咁呢一個單位嚟講咧嚇，158000西南坐向，到底靚唔靚咧？我哋去睇下先啦。好啦，咁咧我哋已經係到咗呢個單位嘅露台呢一邊嚇，呢一套咧又係一個大露台嘅單位。半戶型嘅，好似一個蛋糕仔咁噶嚇。我哋咧呢個單位咧係一個西南坐向噶啦嚇。咁西南坐向咧，佢係望正咧我哋咧酒店咧嗰個酒店兩面南望海嘅。水藍天咧永遠係冇一線海景嘅，因為佢前邊永遠都係有海雲天同埋我哋嗰個酒店咧擋住喺嗰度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統稱為佢55個平方嘅建築面積嚇，一般都係57啦、59。嗰啲套咧好似係大啲嘅，不過咧我哋都係統稱為55嚇，相差有1、2、3個平方左右。咁呢個單位嚟講，158000樓層咧係14樓嘅位置，70年產權住宅性質嚟嘅。咁咧佢基本上咧係冇咩家私噶啦嚇，咁就係當正佢一個吉屋狀態。不過有一個彈床咧，嗰種床咧好值錢。只要你唔嫌佢土咧，嗰種床真係認真正好襟放嚇，放到10幾20年都係冇問題嘅。咁呢一個單位158000嚟講咧嚇，如果係有興趣，我哋就睇落去啦嚇。咁咧我哋可以首先咧嚇，先睇下出邊嗰個景先。咁咧我哋可以見到咧，越過對面個別墅啊，睇咧4、5、6條罅嘅嗰啲海景嚟嘅。對面咧嗰兩座樓，呢兩座樓咧就係我哋嗰個海雲天嚟㗎嚇。咁海雲天嚟講，其實咧佢嘅樓宇咧係更加舊，靠近去咧佢個腐蝕性更加高啲嘅嚇。咁啊可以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區大門口啦。呢個小區大門口出去之後轉個彎就到我哋銀富市場，非常之近。銀富市場買咩嘢新鮮海辣嘅啲嘢都有㗎嚇。嗱，啱好呢環咧飄出嚟，太陽照翻入嚟啦嚇。今日係冇天，如果唔係冇天咧，我哋依家朝頭早係啱啱好12點鐘。太陽咧照翻入嚟咧，非常之舒適啊！我哋所以咧，佢呢一個咧又有東向啦、西向啦，所以佢個太陽嘅一個照射時間係非常之長，所以咧係好舒適咁樣嘅單位啊！咁而且我哋咧西南坐向咧係對於我哋成個單位個家私一個方面保養係非常之好嘅。陣間俾大家睇下佢嗰啲木地板就知道啦。呢個露台最少都係有7、8個平方咁大噶啦嚇。咁我哋一般嚟講咧，洗衣機咧係放喺呢一個位置，呢度咧係一個水龍頭嚇。咁咧佢就呢啲繩咧，其實佢係吊咗啲花盆咧，裝啲花草嘅。咁咧佢就脫落咗啦嚇，到時候唔要拆開佢。咁成個天花板嚟講嗱，你可以首先見到西南坐向有太陽照射呢啲咁嘅海邊單位咧，原本一啲脫落、一啲開口都冇。我哋係為呢啲露台嗰個牆灰咧係位室外噶嘛，佢都冇任何因為日曬雨淋咧導致佢即係脫落甩皮嗰啲情況出現嚇。咁我哋過開嚟呢一邊啦，其實好簡單，全部都係藤嚟嘅。呢啲唔係塑膠嚟㗎，係藤嚟㗎嚇。所以咧，佢呢一啲咁嘅家私咧，其實雖然佢係土，但係好襟用。唔中意嘅朋友可以，如果真係買開呢個單位送俾我哋屋企嘅。老實講，阿昌少個人比較土啲嘅嚇。咁我哋呢一邊咧，開間係去到一個3.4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咁咧，我唔知道業主點解要喺呢一度貼翻啲玻璃鏡。咁我見到佢可能以前咧，嗱呢啲係墊嚟嘅，呢啲墊咧我懷疑佢應該係鋪喺呢一邊，然之後咧係做瑜伽啊、做健身啊嗰啲乜嘢啊，喺呢度跳舞啊，或者點樣啦，我應該都係咁樣噶啦，我覺得嚇。咁你可以見到嗱，首先我哋呢啲咁嘅坐向有太陽照射嘅呢啲木地板，差唔多有11、12年嘅一個樓齡，呢啲地板咧仲可以用到4、5、6年、7、8年。應該都 OK， 睇下大家點樣去使用啫嚇。咁咧，我哋見到咧，佢呢一個露台咧，亦都係裝咗有呢啲咁嘅紗窗嚇，裝咗紗窗喺呢一邊噶啦。
咁啊，佢呢啲鏈咧就鏈咧就比較嗰啲啦。你可以見到咧窗簾咧南北對流，非常之通風㗎嚇。咁但係佢呢啲鏈咧，我個人就唔中意啦嚇。會講唔好聽啲係咪有啲厚厚地？我又唔中意啊嚇。OK 嗱咁樣喂。佢都打咗兩個架喺嗰度嘅喎，應該係有做嗰啲咩吊起身啊、跳舞啊、轉圈啊嗰種啊，應該都係咁樣嘅啦。咁呢個以前應該係一個業主攞嚟跳舞啊嗰啲空間嚟嘅。OK， 嗱咁你可以見到成個牆身天花板，除咗個樓齡牆有啲嘅一啲咁樣嘅接口之外咧，基本上呢個單位係冇任何脫落、開口、開房嘅問題出現啊。咁係認真 OK 嘅。咁啊呢一個1.8米嘅大藤牆，認真藤嚟㗎呢啲，全藤實木，所以咧佢呢一啲啊當時買翻嚟係認真貴嘅呢啲家私嚇，咁啊就係土啲啫，比較老土啲呢一種嚇。但係呢啲藤咧冬暖夏涼，老實講嗱，冬暖夏涼嘅，誇張啲嚟講嚇，就係咁樣。咁我哋一般咧同大家講下佢個間隔嘅擺設啦，好唔好嚇？咁如果個業主個床擺喺呢度咧，一般我哋個電視機，你見到呢度有電視機位，會喺呢一邊嘅嚇，呢邊。咁我哋一般個 sofa 咧就會擺喺呢一塊鏡入邊啦嚇。咁我唔知道電視機前個朋友會唔會中意呢啲咁嘅鏡就放喺度。如果你哋唔中意咧，佢哋你想拆咧，我哋可以幫你哋叫下啲師傅睇下拆咗佢嚇。大概幾多錢？應該都係幾百蚊可以拆咗㗎啦嚇。咁到時候可以幫你哋叫下啲人幫佢拆咗佢。拆完之後，全個單位，因為你可以見到依家呢個單位係咪比較暗黃呢啲啊？係因為咧第一個呢啲燈咧全部咧係發展商咧交樓標準，業主係冇換過呢啲燈。第二個咧啲牆身咧全部都係油咗呢一啲咁樣嘅黃色嘅油漆，所以佢顯加埋佢呢啲木地板，所以你會見到成個單位嚟講係比較暗黃呢啲嘅。到時候叫人哋油翻啲藝術漆，即係歸組嚟嗰啲亮啲，然之後換翻幾盞燈，光猛啲，成個單位嚟講係非常舒適嘅嚇，通風絕對冇問題，太陽亦都 OK。轉翻轉俾大家睇下個露台，露台咧有太陽嘅，你見到未嚇？可以認真睇睇。嗱，咁我哋過開嚟呢一邊，呢張床放喺呢一度啦。一般咧，我哋有啲業主咧，佢係將個床放翻出邊嗰個廳飲茶嗰啲位擺喺呢一邊，就係咁樣嘅嚇。咁呢度咧就係業主自己另外加裝嘅。原本咧佢有一個透明嘅玻璃，望正咧入邊啲人沖涼、上廁所、洗牙洗面，望得透透嘅。咁佢依家就放咗呢一啲咁樣遮擋住佢啦嚇。咁我哋見下先，成個牆身嚟講，呢一邊都係冇問題嘅嚇。呢啲牆身都係冇問題。咁因為佢呢啲牆咧係靠緊廁所淋浴間個位置咧，好經常會有滲水反梘嘅問題。咁我呢個單位嚟講仲算 OK 嚇，冇呢啲問題出現嘅。咁我哋過開嚟睇下呢一邊先。我哋呢一邊咧係一個咧哇，非常之斜風舒適嚇，呢個單位非常之舒適嘅。咁呢一邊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業主嚟講咧，嗱你可以見到嗱，咁佢呢啲擺設咧嗱，基本上可以擺翻啲電飯煲啦，燒煲水嘅熱水器啦嚇，呢一啲咁樣嘅平時我哋吊住嘅呢啲架啦。咁上邊呢一啲入邊咧可以放翻我哋平時嗰啲儲物嘅一啲乾糧啊乜嘢啊都係可以放嘅。咁下邊呢一度咧，你可以放米缸又可以放我哋嗰個呢啲咁樣嘅細雪櫃未成年嘅呢一種都 OK。咁一般嚟講，如果你唔中意呢啲細雪櫃，呢一邊咧係可以放一個雪櫃嘅。呢度咧係一個插座可以見到嚇。咁咧我哋呢一邊咧一般可以放翻啲米缸乜嘢消毒櫃都係 OK 嘅。咁你可以見到嗱，抽油煙機發展商嘅標配。咁呢一邊咧佢咧基本上係攞電磁爐嚟煮餸嘅電磁爐。依家有嗰啲咧雙爐頭嗰種電磁爐，亦都係 OK 嘅。火力咧係夠細猛嘅。一般嚟講咧，咩有鑊氣冇鑊氣咧？我哋平時喺屋企用明火嗰啲，其實都冇鑊氣㗎。我聽有一個煮餸嘅一個大廚講嘅，我哋話個鑊氣係飯店嗰啲轟轟聲嗰種先至有鑊氣。所以佢話你喺屋企煮電磁爐同埋你平時屋企煮嗰種冇咩大嘅區別嚇。好啦，咁我哋咧呢度咧門口邊咧。呢一忽咧係有一個空間嘅，呢個空間咧你都可以咧放一個鞋櫃喺呢一度，平時出入門咧可以放鞋櫃啦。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嘅乾濕分離三段式嘅洗手間。嗱，咁基本上咧我哋發展商咧全部都係呢一啲咁嘅筒燈啊嘛。咁呢啲筒燈咧係有啲已經壞咗就唔識着噶啦。到時候咧好簡單換嘅，幾十蚊換一個就搞掂噶嚇，拆落嚟接上就 OK 嘅，非常之簡單。咁我哋先睇下個淋浴間先。嗱，咁佢呢個淋浴間嚟講咧兩個成年人企喺呢度係絕對冇問題，所以咧
佢個空間係夠闊嘅，而且呢一邊咧係有啲玻璃咧嚇，係可以放我哋呢一啲咁樣嘅沐浴露啊、洗頭水呢一啲嘢啊，大星盤中間夠晒闊噶啦嚇，咁啊呢度有一個大嘅玻璃鏡，咁你哋俾大家可以睇下呢一邊咧嚇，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咧佢係有個窗嘅，你可以見到啊，有個窗喺呢一邊，呢個窗咧係通到我哋嗰度，嗱成個單位唔通燃氣，但係佢係用呢個熱水器。70年產權嘅嚇，住宅性質嚟嘅，啱先同大家講清楚，所以咧你哋唔使擔心佢個產權問題。咁呢個單位係冇任何欠款，產權出息嘅158000嘅啊！咁依家咧真係有再跌價，真係認真有再跌價啦嚇。咁我哋成個單位嚟講係非常之性價比高咁樣嘅單位啊！咁我哋可以睇下嗱，依家咧啲霧咧慢慢散開啦，太陽咧照翻入嚟，舒服好多。你可以見下咧，我哋成個水藍天入住得高唔高？大家睇睇，封窗嘅封窗，晾衣服嘅晾衣服嚇，放大啲嗱，俾大家睇睇，非常之多嘅。基本上咧呢一邊咧都係差唔多住滿70%嘅人喺呢度住到噶。所以咧，其實依家我哋十里銀灘個入住率啦，唔會好低嘅。入住率太高，人逼人嗰種，你冇度假嗰種 view 嗰種安靜，係咪？你揸台電介車出去，或者揸台咩高爾夫球車出去都塞死，搭 lift 又要等嗰啲咧。我哋買翻呢一度，主要就係以旅居為主啫。你要人多嘅地方，買翻去城市就啱啦。所以咧，但係咧亦都唔好話入住率低到咧鬼城咁。咁又肯定唔得嘅。我知道咧好多朋友咧冇嚟過啲朋友咧會喺網上啦，喺啲即係嗰啲頻道啊，會見到好多嗰啲聽人哋話咩鬼城啊咩嘢，其實唔會嘅，可以過嚟咧親身體驗一下，就會知道咧，我哋十里銀灘嚟講，其實係一個非常之舒適安靜嘅單位。咁當然啦，佢係冇嗰啲咩大型嘅超市啊、超級大市場啊嗰啲啊，可以俾我哋消遣啊、行街啊，就唔好嚇。咁仲有咧就係一個醫療咧，基本上咧係要半個鐘到我哋惠東縣嘅第一人民醫院心急嘅。咁但係半個鐘其實我覺得路程都唔遠，點解咧？一般你喺深圳啊嗰啲咩地方塞下車啊，都差唔多啊，其實嚇，所以咧呢啲區別係冇乜咁大嘅。OK， 咁啊呢啲就係大概係成個大社區嘅分析。咁我哋分析下呢一個咧單位入邊啦。首先第一個，以前咧所有啲設計都係木地板，咁但係木地板咧有佢個好處，亦都係有壞處噶。咁好處當然都係冬暖夏涼。老實講，木地板嚟講真係冬暖夏涼嘅嚇。咁壞處咧就係可能你唔可以太濕水去拖地，太濕水去拖地咧時間長佢滲水咧就會虛叫啊嗰啲問題。咁但係呢個單位嚟講，你見到地板乾乾淨淨，證明個業主係經常有清潔。咁咧佢係冇任何啲咩嘢會鬆啊，會有罅嗰啲問題出現啊，所以都係仲 OK 嘅。咁啊就仲有樓齡係比較舊啲嚇，樓齡會舊啲嘅，所以咧。睇下大家點選擇，但係咧現在嘅價錢應該可以掩蓋晒呢一啲嘢，而且個地段係非常之好啦。啱先我哋都講啦，銀富市場就喺隔離，對面海邊海環天下邊就係我哋個沙灘，嗰度咧係有肯德基嘅嚇，都係有喺嗰邊。咁咧我哋咧去翻我哋一期嘅交通中心咧，亦都係近，所以咧我哋步行就可以行翻啲3-4個地方，所以佢個性價比係認真唔錯。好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同大家介紹完啦嚇，就買翻啲冇咩即係冇咩家電嘅，就係買翻啲梳化咯、茶几咯。呢張床你唔嫌佢肚，我覺得可以留低嘅，就得個梳化、茶几、電視櫃、電視機就有啦，就得噶啦。空調有啦，雪櫃仔細細地。如果你係覺得雪櫃仔唔中意，買個大啲嘅，冇咩大嘅一個可以去佈置噶啦嚇。換翻啲燈 ，OK， 呢個單位搞掂啊。咁呢啲嘢你要搞嘅呢啲嘢咧，倉鼠咧會親自咧帶你哋去選擇、去揀、去買，都係冇問題嚇。咁我前排都帶個客直接去到稔山鎮嗰度買傢俬，平嚇，認真平。我兄弟個傢俬城，咁到時候如果係中意比較平啲嘅性價比冇咁貴，都係可以買翻嗰度。去嗰度選擇買翻啲傢俬都 OK 嘅嚇。好啦，咁我哋今期介紹得差唔多嚇。如果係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掃描我哋上個月入碼聯繫翻阿倉少嚇，可以咧過嚟睇啦，或者咧可以遠程咧同大家再拍下啲視頻，俾你咧深入了解呢啲，睇完清楚啦。先至過嚟睇樓，亦都係唔遲噶嚇。好，咁我哋今期又講得差唔多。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下發財嘅手指，幫下倉鼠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咧，我哋堅持發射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